喂，Hello 各位同學仔，大家好，我係卡佛實。今日嚟到第13節，我哋講寄描書嘅素材累積方法啦。咁咧好多同學仔咧都成日都問，咦，點樣先可以揾多啲故事出嚟寫啊？或者有冇啲可以背定入去嘅故仔啊去做？咁咧實際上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去揾素材嘅話，其實都有方法嘅，咁我就同大家解一解先嚇，咁咧就。主要咧都從呢4個方向去走，OK？呢個重要嘅聽住啦。咁咧第一個叫做親情故事啊，諗啲親情故事出嚟嚇。咁通常其實呢個好生活化啫，咁大家生活中已經有㗎啦，冇理由諗唔到啦。呢個 OK。親情故事去起碼準備3 set 出嚟嚇，咁咧就唔使話準備好多唔同嘅故事，因為通常都係嗰幾種嘅啫，一係就係衝突 OK。一係就係因為咩成績啊，跟住咩入大學邊科啊，呢啲咧就會衝突㗎開始。呢個係第一個 OK。跟住另外一啲咧就係譬如價值觀衝突啊 OK，即係追唔追夢啊等等嗰啲啦。其實同大學嗰個都差唔多。亦都有就係你誤會咗屋企人啊，或者屋企人誤會咗你啊咁樣呢啲，咁偏偏都要有衝突啦。因為冇衝突嘅話唔使講落去㗎啦，係咪？一定要有事先俾你講到落去嘅，OK？咁啊，諗下呢啲方向啦。咁另外一個叫友情啦，友情都係嗰啲，一係咧就係誤會啦，跟住就衝突；一係價值觀分歧啦，衝突，OK？都係呢兩樣嘅啫，係咯。咁啊，如果唔衝突嘅話咧，都可以係即係一啲互相幫助嘅事嚟嘅。譬如你明白佢一生係你知己咁樣，咁衝突係其他人引起都 OK 嘅，但係一生幫咗你喺件事入面，咁佢就成為你嘅知己咁樣啦。咁啊，諗下即係呢啲都好簡單嘅橋段，佢點樣幫到你嚇？佢點樣幫你？即係可能幫佢伸張正義咁嘅啫，都簡單嘅。OK，咁比較難嘅係下面呢兩個啦，一個叫做自我。自我嘅成長啦，一個叫做人生價值觀，係啦，呢兩個比較難嘅。咁自我同成長大概就係講緊你喺追夢嘅途中係咪？你會選擇邊樣咧？你會選擇繼續追夢啊，定係翻返去現實入面咧？因為追夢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嚟嘅，你選擇邊樣？其實咧就兩樣都冇錯嘅，睇下你點樣解釋嘅啫。但係我見好多同學仔都會選擇係堅持追夢嘅，咁啊都 OK 嘅，OK。咁咧就另外就係成長啦，成長就你成長嘅過程中，你會唔會俾世俗係即係磨滅咗你嘅初心啊？淋熄咗你嘅初心，會唔會有發生咁嘅事咧？定係你堅持你嘅初衷啊？你會唔會翻去揾翻你嘅初心咁樣咧？你就諗下呢兩樣啦，最主要 OK。咁咩故仔都係嗰幾個啫，一係就係呢啲嘅追夢故事啦，你想做運動員啊、歌手啊等等；一係咧就係成長過程中你點樣俾世俗係令到你變差咧咁樣。嗱，好簡單啫呢啲，咁啊即係講翻嗰啲籠統嘢就 OK 啦。咁啊，人生價值觀啦，人生價值觀咧就係分兩類啦，最主要一個咧就係平凡啲但係咧就可能冇咁多作為啦，即係你開心嘅，過得舒服開心，但係咧就冇咁多成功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成功啲，但係咧就冇咁開心嘅，就冇咁舒服嘅過得。咁啊睇下你揀邊樣。咁其實你可以好匹配嘅，你可以揾翻啲匹配嘅事例出嚟。譬如如果你係揀成功嗰套，咁你嘅故事背景應該都會出現喺呢啲嘅學校啊，或者係公司啊，或者係啲城市區入面嘅，你會出現喺呢啲地方嘅。咁你就即係堅持努力咁去拼搏啦。咁如果你揀另外一套嘅，你通常都會出現喺啲鄉下啲嘅地方啦。咁好簡單啫，其實個背景有嘅時候咧，你點寫都得㗎啦。OK。咁啊，最緊要扣翻呢4個其中之一嘅啫。OK。咁咧素材故事咧就要做到具體可信啦，就即係唔好太過離譜啦，就唔好死人冧樓啦。咁經過呢件事，明白知己今日真實啲嘅友情故事咧，就唔一定係真嘅，但係
即係真實有真實感啦。OK，咁聯想咧就深刻啲咧，同埋有根有據嘅，就唔係亂咁嚟嘅，就唔係亂咁聯想咁樣嚇。咁咧你個人經歷又好，閱讀過嘅內容都好，都可以增強文章嘅共鳴力嘅咁樣嚇。即係譬如你之前睇過嚇，最簡單你睇 Paper One 做卷嘅時候嚇，Paper One Reading 你做卷嘅時候，你會係見到好多故事喺入面，其實你用嗰啲都 OK 嘅。你用入面嗰啲故事嚟取材係完全冇問題嘅，甚至係好好添啊！嚇，咁呢個係其一個方向啦。另外就係你自己個人嘅經歷啊。咁你其實日常之中都好多嘅，你多啲觀察就有㗎啦。OK，咁你睇嘅就可以係譬如校園、家庭、社交中嗱呢三個最主要㗎啦嘅細節咁樣。即係校園就多數係講緊你嘅取態、你嘅人生嘅價值觀係點啊？你係勤力啲嘅派啊，定係平凡啲咧？校園入面都可以有社交嘅，都可以有友情等等嘅，都可以有師生嘅關係咁樣嘅。咁啊，家庭最主要講親情，跟住社交啊最主要講友情啊。咁啊，呢啲嘅校服嘅自述啊，跟住朋友嘅幫助啊，OK，運動會嘅汗水呢啲，你可以平時都觀察到嘅。啲學校 event 咧係可以見到好多嘅。OK，咁情感體驗咁啊，配對嘅啫，配對工作嘅啫，就唔難嘅。咁你就即係開心，你就跟翻開心咯。最緊要咧係具體啲去講出嚟，你有幾開心咧？你係欣喜若狂啊，定係你個嘴角不自覺咁樣有少少得戚啊咁樣？係邊樣咧？你諗清楚係邊樣，去 match 翻就 OK 噶啦。咁考試失利嘅失落，咁係即係跌落谷底啊，定係話有少少沮喪啊？係邊樣咧？究竟？咁可以試下呢啲方法，OK，冇壞嘅，OK，去練下，即係唔一定係日記，但係去練下咯，至少。OK，咁啊，閱讀嘅話就可以即係睇下唔同嘅嘢啦，係啦。如果唔得閒嘅話咧，就最緊要係你睇咗個 paper one 先啦，paper one 你又做咗佢嚇，又學到佢啲取材係咪？咁咧就開始簡單啦件事。你而家有個素材庫之後咧，你就即係整開4份咁樣，OK。每個儲3個故仔，通常都夠用㗎。OK，跟住抌落題目入面做咯喎。咁朋友喺考試失敗嘅鼓勵，咁啊引用友情嘅價值，跟住疫情朋友嘅線上支持咁樣等等啦，呢啲都 OK 嘅嚇。跟住想別人㗎嘛，即係幫同學完成作業。今次當然唔係幫佢做晒啦，係幫佢一齊去做咁樣。你教住佢去做啦咁啊。跟住引用詩歌，我希望係咁樣。你咩都得㗎啦，OK。跟住捉人嘅話又係呢啲，係啦，生活閱讀同埋時事啦，咁啊去睇翻啲素材，係啦，咁啊平時就會積到好多啦。咁啊每項啦分4格嘅話，每項積3個就 OK 㗎啦。咁啊閱讀素材咧係比較有文化涵養嘅，咁咧都可以用多啲嘅，即係呢個係為主啦，即係呢個係成為咗我哋故事嘅主幹啦、骨幹啦。當然閱讀入面嗰啲即係你見到跑道啊，或者係即係咩目送啊嗰啲都 OK 嘅，但係即係佢主要係一個文學嘅意象多過係成個故事嘅模板咯。OK，咁樣咯咁時事有嘅話就可以加插一下，冇都唔緊要嘅。OK，好，咁微笑以對，睇下佢點做。微笑可以化解困境啊！嗰次考試失利，選擇微笑，發現希望咁樣咁主體就講勉強一笑換來理解嘅同學嘅嘲笑去笑我讀書唔好咁樣，呢個咪就係我哋日常都可以見到嘅一個嘅日常例子咯，生活化嘅例子咯。跟住母親嘅描笑就好似陽光驅散我內心嘅陰霾。咁呢個咧偏向文學少少，即係通常喺啲閱讀嘅地方可以學到翻嚟嘅一啲技巧啦，咁樣即係將佢比喻作呢個咧去驅散內心嘅陰霾。咁啊第三就係即係報道中疫情嘅志願者微笑感動無數人咁樣，呢個第三就時事例子啦。咁你就可以取呢啲素材呢3個方向去揾啲素材出嚟。咁樣微笑係勇氣啦，咁橋梁一連係你我咁樣咁分析就係3個都揾到啲例子咁樣，揾到啲素材去做啦。跟住同埋係由個人到社會層次分明喎。咩意思咧？一開始就係啲細件事，考試失利，跟住去到情感體驗，即係關於親情嘅，去到家庭人咧，佢就去到家庭，再去到社會社會就係時事啦。咁你一鋪一鋪咁樣去慢慢鋪出嚟，OK。咁你就可能喺每一個段落之前咧，就
就做個定義先。呢段咧我要講個人嚟噶嘛，個人方面咁樣，譬如咁啦，即係唔一定要咁死板嘅，即係你輕輕咁樣帶俾我聽，你而家係想講緊個人咁樣就得㗎啦，俾人 feel 到你係一層一層咁走，係有邏輯性嘅，咁就 OK 啦。咁咧之後咧就貼近生活啦，係增強共鳴。咁啊，比喻下啦，咁樣嚇。咁啊，當然比喻係為咗提升 content 分，就唔係為咗提升表達分嘅。OK，記住呢樣嘢。OK，咁啊，切題真實可信唔講啦。咁啊，扣題你唔好甩咗佢啦，同埋真實可信唔好太過誇張，唔需要話啲咩救你水火啊咁樣，去幫你温習已經 OK 㗎啦嚇。好，咁啊，再嚟就係應試技巧啦。咁咧就揾翻佢適用嘅素材啦。譬如友情素材嗰，通常都係生活化嘅嚇。咁你講啲時事咧就係廢話嘅啫。OK。咁咧選材就優先最好咧就係揀自己個人經歷啦，或者即係啲日常可以見到嘅嘢啦，即係唔一定係發生喺你個人身上，但係你平時見到咧你都可以記得嘅。OK。畫翻個格仔出嚟，每個儲3個。OK。咁咧素材賴埋落去描寫度，賴埋落去抒情度，咁就搞掂㗎啦。OK。咁 exercise 咧就係俾大家去諗下，去揾下啦，至少啲素材，關於微笑以對嘅素材，即係喺咩途徑可以揾到咧？喺學校有冇揾到啊？社會方面有冇揾到啊？屋企有冇揾到啊？或者係即係睇任何方面啦，係啦，或者個人嘅得失成敗都可以有好多微笑以對嘅喎，係咪？咁啊，交俾大家去揾啦。咁啊，記住嗰4個格仔，跟住咧去豐富你嘅素材庫。咁啊，其實好簡單嘅啫。OK，唔需要話抄晒人哋嘅嚇。如果再唔得咧，就睇下 Paper One Reading 入面嗰啲嘅素材係啦。譬如跑道嗰篇啦，咁佢就講佢好中意跑步，咁你都可以一樣係咁講嘅啫。即係我喺跑步度揾到快樂咁樣，跟住又唔係嘅話就目送啦。目送係親情題材，咁啊即係講緊個女長大嘅時候點樣啦，即係新聞母親係點啊，跟住佢同佢嘅父親又係點啦，即係有啲咁嘅關係喺度。睇多啲 reading 咧，學佢啲取材嚇，咁咧基本上咧就好豐富啦，就即係唔需要話好特登咁樣咧去話上網揾啊，定係點樣，定係去背啊咁樣，唔需要呢啲嘢。睇 paper one 嚇，喺生活度揾靈感。OK，咁樣先係最好嘅方法。OK，唔需要背嘅。OK，亦都唔好太誇張，唔好太戲劇化嚇。嗰啲咩大災難嗰啲就唔好啦。最好就係簡簡單單有件事，但係嗰件事咧帶到大道理俾你，咁先係最好最理想嘅情況。OK，咁啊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講完㗎啦。OK，咁喺今堂講揾素材咧，咁啊我俾明確嘅方向大家，但係咧仔細嘅功夫咧要大家親手落去做先 OK 嘅。OK，咁啊教咗俾大家啦，咁希望大家係加油豐富嚇，有一日咧揾到屬於你獨特嘅一個素材庫啦嚇。咁啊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我哋下堂再見，拜拜。